佢依家就係想申請啲新嘅後生啲嘅女，因為個形象好啲，佢就話嗰啲阿姨咧文化唔得，寫嘢唔得，跟住做嘢唔得，跟住啫就想整頓呢度，咁跟住就有個同事就搏上位嘅，跟住咧咁咧就話想炒我咁樣，但係唔夠人，所以就留住先咁咯。其實我就我唔知啊，但係其實原本就有個同事，佢以前做過，又係做文職㗎啦，跟住做過好多管理層㗎啦，已經係咁，跟住嚟2萬蚊試下嘅啫，咁樣又唔憂做唔憂米嘅，跟住之後就諗住去旅行嗰啲啦，跟住就話阿 Sir 唔批佢假，就走咗，同埋佢阿爸有事，咁都走咗，所以我諗住問下佢咯。如果佢炒你咧，你新公司唔會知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打電話去你新公司咧，咁你新公司咪會知咯。即係佢打電話去你舊公司啊，咁你新公司咪會知咯。同埋你佢炒你有份嗰份工作證明噶嘛。咁工作證明咧就會有你離職嘅原因嘅，公司會打埋落去咁嗰張嗰份表度。咁佢哋咪知道，因為你係個工作表現唔得，所以俾人炒咯。所以即係佢今日同你講到咁白啦，即係人哋同你講到咁白啦，即係爭在係未話炒你咁解嘅啫。即係佢都想，其實佢係講到咁白咧，其實想你係知難而退啊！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即係佢想你自己走，費事佢，因為佢炒你，佢要揾理由又要成咧，又驚你咧你唔服氣啊，告佢啊，或者去投訴佢哋啊，咁佢哋好麻煩啊嘛。即係佢今日佢同你講得呢番咁嘅説話，即係同你講話，因為冇人，所以俾你做住先。咁如果有人嘅時候，你就會手起刀落。咁其實佢都嘅意思就係叫你自己走，你就唔好咁蠢賴死唔走。其實咧，你而家咧唔使再糾纏啲乜嘢噶啦，咩假期啊，咩呢個2萬啊，唔使噶啦。你糾纏呢啲冇意思啊。即係而家簡單講，佢係等時間炒你，就係咁完。即係你唔係你話而家唔係你選擇喺度留喺度做啊，定係點啊？係佢炒，係而家個問題，佢幾時炒你啊？你明唔明個問題喺邊度啊？就唔係個選擇權唔係喺你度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唔使再去諗其他咁複雜嘅嘢，唔使諗呢啲嘢，冇意思。而家個選擇權喺佢手度，佢要幾時喐你就係幾時喐你，明唔明啊？你唯一嘅選擇就係你自己走，定係佢炒你，就係咁樣咯。唔使理佢講乜嘢啦，唔使理人哋講乜嘢噶啦。即使唔使，亦都唔需要去報料啊。個阿 Sir 同你講到呢啲説話，都唔需要任何人去報料啊成噶啦。即係你自己嘅醒目都係自己走噶啦，呢啲基本知識嚟噶啦。同埋冇有句説話好啱㗎，冇鬼咧就唔死得人嘅，即係肯定係有人追你啊，唔中意你啊嘅階段。所以我話你咧，你轉咗餘心嗰度咧，你就唔好同人再講話你嗰啲病情啊，嗰啲你啲你啲私人嘢，盡量都唔好出聲，唔好提啦。